呢段時間咧就好耐冇更新我個菜品啦。咁啊今日咧就啱啱喺秋風，咁我今日咧就分享個家庭版個炆羊肉，就落幾嚿嗰個小黃薑，白蘿蔔、紅蘿蔔、馬蹄、冬菇、乾個竹蔗，咁就係豉油醬、海鮮醬同埋嗰個可樂腐乳就得噶啦嚇。嗱咁咧就落少少油，就放落去炒香個羊肉。生炒啊，一個生炒，因為咁啲新鮮嘅羊肉係唔使飛水嘅，直接生炒就得啦。哦，薑落去啦嚇，同埋個薑落一齊炒佢。咁咧，我哋前個師傅教落，炒嘢一定要落熱啊，百味從緣起。嗱，先落一羹鹽落去，呢個細啲嚟㗎。咁啊，慢慢炒，炆鵝啊，炆雞啊，炆其他咩？都係咁樣噶嚇，嗱已經聞得好香噶啦。咁咧，我哋落嗰個豉油醬、海鮮醬，落埋個腐乳。好啦，嗰啲醬聞到香晒味啦，我哋落啲好朋友落去。好，呢個就煸晒啲香味之後，我哋開始落水。咁咧，平時如果係中意香口嗰啲咧，就落少啲水炆，就可以直接食啦。咁啊，天凍咧有啲人炆好咧，有啲針打邊爐咧，就可以落多啲水。咁啊，食完嗰啲羊肉咧，就可以落下菜，落下菜落下瓜得嘅料啊，白蘿蔔、紅蘿蔔、馬蹄、冬菇、乾個竹蔗。一落埋啲蘿蔔、馬蹄啊，食得冇咁滯嘅。咁啊，單食肉咧，佢就會滯啲。咁啊，同時咧，等佢吸收嗰啲紅蘿蔔、白蘿蔔嘅味蕾，就啲羊肉就清香啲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慢火，冚蓋等佢炆。一般炆嘢咧，就要睇嗰個羊老嫩或定時生嘅。咁正常我哋嗰個生羊咧係比較偏老啲嘅，我哋要炆半個鐘。靚啊，味味！哇，我就唔晒啦，好正 ，OK 噶啦。就係攞煲嚟。哇！靚咯！嗱，呢個羊肉就咁樣製作完成啦嚇，乜緊年鏡頭去做啦，試試先。哇！香，啲羊啊，非常之香，咁啊！大家好嗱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家常版嘅魚羊鮮。咁啊，呢排嘅天氣咧都係適宜食羊肉噶啦。咁啊，上個視頻咧我做咗個紅燜嘅。咁我今日咧分享個就魚羊鮮，就可以加魚頭落去一齊嘅。咁啊，佢就可以飲湯嘅呢個羊肉。咁咧就介紹下呢個就黑山羊嚟嘅。嗰啲新鮮嘅黑山羊咧就製作咧就完全唔使飛水嘅嚇。咁啊，材料有小黃薑啦、千公啦、玉竹啦、紅棗啦、天麻啦、黨參啦、白芷啦。咁啊就買個水庫嘅魚頭。咁啊接落嚟咧我就好簡單嘅呢個製作，喺家庭隨便便都好簡單，識得煲開水就識製作噶啦。咁依家就製作俾大家睇下。嗱，首先我哋燒紅個鑊，咁咧就落少少油落去，熱鑊冷油，因為薑慢慢炒，炒得個薑個香味出嚟。嗰個薑咧就只需要拍一拍得噶啦嚇，就唔使刨皮嘅。好，咁啊炒香個薑之後咧，我哋落羊肉落去，啲羊肉新鮮羊肉唔使飛水嘅，直接生炒。落去一齊炒佢，等佢食起身嘅時候更入味。因為落咗鹽落去炒咧，到時食到嗰啲骨都有味嘅。嗱，依家水分收乾噶啦，收乾就開始飆油噶啦。呢個時候落啲好朋友咧就增香回升。再炒多一陣就可以落配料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落埋啲配料落去嚇，落埋啲黨參啦、天麻啦、天公、白芷啦、紅棗啦、玉竹啦嚇，就簡單落幾樣嘢得啦。咁啊，呢幾樣嘢非常之方便嘅。OK， 依家我哋可以開始落水。落河水啊！咁啊有湯飲有肉食噶啦。嗱，而家我哋開始簡單落個味嚇。咁咧一般羊肉咧就想佢快啲咧，就可以用壓力煲。咁啊，如果家庭冇壓力煲嘅咧，就直接冚蓋煮佢大概半個鐘左右。嗱，而家水滾之後咧，我哋直接倒落壓力煲嚇，倒佢落壓力煲。
嗱，倒落壓力煲咧，我哋冚蓋上氣10分鐘。OK， 嗱呢邊壓住羊肉嘅時候咧，我哋呢邊就開始煎魚頭啦，將個油攞均勻佢，等佢全部受熱均勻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開始落魚頭。魚頭放落去之後咧，就冇喐佢嚇，就佢未定型之前咧，你如果喐佢咧，佢會爛嘅。咧就用手打過佢咧，佢啲味會均勻啲嘅。嗱，用手揼落去。如果用時間咧，你揼唔均勻嘅。因為嗱，你睇揼啲鹽巴幾靚係嘛？嗱，差唔多啦，我哋可以反轉另外一面啦。嗱，記住用手揼啊，用手揼佢會均勻好多嘅。啊，等個魚咧就比較入味咯。咁咧，我哋將佢滗翻過嚟呢邊沙煲嗰邊。好，咁我哋落埋啲魚頭落去，嗱咁樣煲出嚟個再落魚頭咧，再大概煲佢10分鐘嚇，煲佢10分鐘。哇，靚到，好香！啊，呢個魚羊鮮咧，肉又夠味，湯又啱飲，係嘛？咁啊幾好啊！特別係呢啲個秋風天啊！如果你晚上食啊，基本上唔使冚被都得嘅，好嫩嘅。呢個魚羊鮮咧就係咁製作完成噶啦。咁啊，下一期大家請我製作咩菜，可以喺評論區話俾我聽。嗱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糖蓬炆豬肉啊。咁啊，糖蓬炆豬肉好多糖蓬好多人唔知糖蓬係咩意思。糖蓬就係我鄉下。廉江市一個鎮嚟嘅，咁啊嗰個鎮咧炆啲豬肉比較出名嘅，咁我今日咧就喺度分享個糖蓬炆豬肉，咁我介紹下啲豬肉，咁咧我哋選用嗰啲土豬肉嚟嘅，咁啊有腩肉啦，係嘛，嗰啲五花腩，有豬頭肉、豬耳仔、豬尾骨，咁啊豬手，咁啊仲有嗰個靈魂大腸啊，咁啊幾樣嘢撈埋一齊炆，咁先好味嘅。咁咧我配料咧有小黃薑啦。2嚿嘅桂皮啦，自己打碎嗰啲香料，咁啊最主要一樣嘢咧就係嗰個豉膏醬嚇，糖蓬炆豬肉就離唔開個豉膏醬嘅。咁啊接落嚟我就製作俾大家睇。大家先將啲豬肉全部倒落飛水啊，散水落，飛啲熱水出嚟，咁炆出嚟咧更好味。然後將啲豬肉冚唪唥倒落去飛水，嗱啲豬肉咧輕輕飛水就得㗎啦。飛水之後咧，我哋撈佢出嚟。咁咧，糖蓬炆豬肉咧，特別揀啲大嚿少少㗎嚇。咁佢大嚿炆嘅時候咧，佢先冇咁用揼啦，同埋咧大嚿少身肉質好啦，即係大嚿肉啊嘛。飛完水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炒嘅。嗱，落少少油，倒啲薑落去炒，薑同埋桂皮倒落去，咁啊爆個薑先。嗱，咁啊聞到啲薑啲香味啊，咁我哋倒豬肉落去，倒豬肉咧炒香佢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啲豉膏啦嚇，落多啲豉膏落去，係3羹。嗱，一炒啲嗰個聞得好香㗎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少少好朋友啊，落咗好朋友，燜香換劑。完全聞晒嗰啲時間味咧，我哋就開始落水。咁啊炆豬肉咧唔使落太多水嘅，咁啊炆到佢有多啲少少汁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調味啊！嗱，落1斤糖，落少少明粉，落1斤鹽，咁咧就落2斤紅油，生抽，落3斤生抽，落少少老抽，增加嗰啲顏色靚啲。
咁啊落齊啲味之後咧，我哋落翻自己打碎嗰啲香料粉啊，落兩羹落去，嗰度炆咗嚟就好香噶啦。咁我哋蓋過去炆30分鐘。嗱，30分鐘到啦，我哋開蓋。哇，啱啱好啦，收乾啲汁。隔離狗條街都聞到香味啊！好啦，咁啊炆之後炆到咁樣嘅顏色係嘛，同埋收到咁嘅汁就啱啱好噶啦。咁我哋可以裝煲啦。嗱，呢煲糖葡炆豬肉製作完成啦。啊，開蓋，香到正啊，真係正啊！咁我哋鄉下嘅炆豬肉就係咁噶啦啊！咁啊聞落好香，咁啊同埋咧炆就唔使炆咁腍嘅，有少少彈性，就好似啲豬仔咁嚟，有少少彈性。幾嚿先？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家庭版嘅臘味炒蘿蔔。冬食蘿蔔，夏食驚啊！咁咧今日咧我哋就整個臘味炒蘿蔔絲。咁啊個蘿蔔絲咧切好之後咧，用鹽揸過之後就剪落嚟就炒啦。咁啊介紹下下邊嘅材料。咁啊有臘肉啊、小葱啊、青紅椒啊、紅蘿蔔、白蘿蔔，就好簡單嘅材料。喺家庭嘅時候，好多人食蘿蔔，唔知道點食係嘛，又話麻煩。咁我今日分享個最簡單嘅做法。咁呢個兩者咧，臘肉同埋蘿蔔都係比較時令嘅食物嚟嘅。咁啊咁樣咧，佢結合就比較好。咁依家就開始製作俾大家睇。咁啊燒燒個鑊啊，熱鑊冷油。咁我哋第一步咧，就先將個臘肉爆香佢，爆出嗰啲臘肉嘅油。嗱，爆香臘肉之後咧，我哋落料頭。少少個蒜米啦，少少個薑啦，就拍得噶啦嚇。爆到啲蒜頭啊、薑個香味出嚟咧，我哋就可以落蘿蔔啦。爆香咗之後，飆晒啲油，咁咧我哋就倒蘿蔔落去。啲蘿蔔咧提前用鹽醃過之後，揦過洗過之後，唔使飛水噶啦，直接放落去炒。咁咧我哋翻炒幾下之後咧，我哋索些少個水落去煮佢一陣，半炒半煮。呢個菜就係落少少清水。咁我哋開始調個味，少少個鹽啦，半斤糖，半斤味粉，落埋嗰個小米椒，落些少得噶啦，一隻小米椒咁啊跟嘢味。咁咧落完味之後咧，我哋就冚蓋煮佢2分鐘。嗱，2分鐘到啦，我哋打開蓋，哇！一打開蓋嗰種臘肉嗰種香味飄晒出嚟。好啦，個蘿蔔又軟啦，差唔多腍啦嚇。咁咧，我哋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落少少蠔油，落少少生抽，落1斤嘅生抽，落1斤嘅蠔油，係。咁咧落去混合咧，佢就更好味啦，更惹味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蘿蔔就啱啱好，就比較腍滑啊。一定要冚蓋焗佢2分鐘。如果直接炒唔腍啲蘿蔔嘅，冚蓋咧，佢仲要索咗嗰啲臘肉嗰啲味落去，就比較好食嗰個蘿蔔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落埋個小葱落去，落少少生粉芡。落生粉芡咧就一邊落一邊炒，咁樣咧佢啲芡咧就會均勻好多。咁啊最後落少少土炸花生油、包尾油。嗱，咁樣呢個菜就完成噶啦，可以裝碟噶啦。嗱，呢個菜就咁簡單製作完成啦。嗱，幾靚。餸飯啊，一流啊！臘肉切法一定要切成蘿蔔嗰個條狀，係嘛？咁樣咧，蘿蔔同埋臘肉夾住一齊食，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家庭版嘅筒骨花生炆蓮藕。咁咧呢個家庭版嘅蓮藕咧就非常之簡單㗎嚇，材料咧嗱，本地花生、小黃薑、筒骨。
蓮藕啊，用嗰啲比較粉嘅蓮藕嚇。蓮藕咧，去市場買嘅時候點知道佢粉唔粉咧？落刀就知道噶啦。呢啲蓮藕咧落刀嘅薄咁就好爽脆咁嘅。咁咧呢個蓮藕比較粉嘅嚇。嗱，接落嚟咧，我依家就開始製作俾大家睇。嗱，首先咧就將個支骨同花生飛水先。飛水咧一定係要凍水落鑊嚇。嗱，花生同支骨一齊放落去得噶啦。嗱，凍水落鑊咧係嘛，佢啲泡沫咧就會揮發出嚟啦，同埋啲血水要揮發出嚟。支骨咧啲血水出嚟咧，到時煲個蓮藕咧個湯會更清啲。好啊，呢個時候我哋可以撈起噶啦。嗱，依家咧就開始製作。嗱，熱鑊冷油，咁我哋先倒啲薑落去，爆香佢。倒埋啲支骨、花生。跟住倒埋蓮藕落去，通通倒晒落去，繼續翻炒。嗱，呢個細節嚟啦嚇，師傅教落，炒嘢炆嘢煮嘢一定要落一羹鹽落去，炒，咁樣咧食起身咧佢個骨都有味。炒香之後，我哋落少少好朋友真香去腥。然後落水，嗱，如果中意飲湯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落多少少水嚇。呢個菜咧，我整嘅咧就係半湯水，啱啱同佢平就得噶啦。嗱，咁咧我哋落完水之後咧，就開始調個味。啱先落咗一斤鹽啦，我哋再落半斤糖，真鮮啊，少起個味粉。得噶啦，嗱，咁我哋調完味之後咧，我哋就冚翻個鑊蓋，冚蓋，調翻中細火，煲30分鐘。嗱，而家30分鐘到啦，我哋打開蓋，哇，靚到，嗱，啲蓮藕又腍啦嚇，嗱，睇到腍噶啦，係嘛？嗰啲湯又夠濃，咁呢個咧係半湯水菜嚟噶嚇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少少嗰個蒜苗嚇，真香。比較清香嘅嚇，落少少包尾油、土炸花生油，咁就得噶啦。呢個菜就完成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裝盤，試下先。哇，好粉嘅蓮藕，好粉，湯又鮮甜。呢個支骨花生炆蓮藕製作完成啦。喺家庭做菜咧係越簡單越好嘅。就喺屋企咧，大家都可以廚開支骨啦，用支手都可以嘅嚇。中意食支手嘅朋友落支手，中意食支骨嘅朋友落支骨。